導演埋位。我哋開始。好，大家好。我哋今日見到博士，係啊，係啦，又講女人。以後一見到博士係女人。冇問題冇問題。咁但係我哋今日都係繼續中女啦，係咪？你哋話？唔係我哋話頭先咧，我哋即係拍之前咧，原本係冇咩話題嘅，咁啊講翻上次博士話都繼續講落去中女啦，我話唔係喎，好似成日講個中男喎咁樣樣，跟住維威老師話：喂唔係喎，博士要 show 下 Colly 喎，我話唔係喎，我話博士要話俾人哋聽應該做一個中女應該點樣態度喎，咁咁好啦，頭先三個人咧似乎有啲火花拗緊出嚟。唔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有觀眾咧就詢問，乜玄學有博士嘅咩？我都想知。係啦，咁據所知咧，博士嗰個博士咧就係同玄學冇關係嘅，係嘛？係啱嘅。咁其實咧，我個博士學位咧就係呢個南澳大學嘅博士學位嚟嘅。咁呢個學位主要咧，我嘅專長咧就係做品牌呢個同埋策略嘅。哦。咁我嘅碩士學位就係喺呢個加拿大嘅，就係呢個一間叫達爾侯斯嘅大學。咁係主要讀咧係讀市務學。就係咁，即係 marketing 嗰啲嘢。冇錯，啱嘅。全部都係同市場策劃有關係嘅。啱嘅。哦，咁呢個都好專業嘅喎。都幾專嘅，其實都係。係咯，咁點解又會去咗玄學嗰範嘅咧？哦，咁即係事情啊，當然係有原因嘅。咁其實咧，我讀咗咁多書啊，咁啊發覺咧，我做嘢嘅時候咧。咁就喺尤其是喺嗰陣時遇到顧修雪博士嘅，咁佢都係博士嚟噶嘛。係。咁佢原來咧就我同佢學完15個心理學課程之後，佢就掹咗我去跟佢學嗰啲風水命理喎。咁我喺嗰個時候咧，其實我喺之前咧，我哋亦都遇到一啲問題嘅，就係點咧？就係雖然讀咗咁多書咁但係咧有一個情況就係點咧？就發覺咧就同人哋做生意合作咁好多時咧就與人不熟。咁啊，俾人哋咧係即係攞咗好多着數咁咯。咁所以變咗咧，經過呢啲嘅過程之後，發覺原來讀好多書有時咧嗰個入世深咗啦，知道原來讀咗書咧都唔係咧最有用嘅。有好多時咧要靠呢個咩咧？要靠嗰個嘅原來有天命嘅。咁要同呢個宇宙接軌嘅咁。咁我開始咧就因為咁咧，所以就得到顧修絕博士咧嗰個嘅。即係叫做啟蒙啊！咁所以我開始咧就入咗呢個嘅命理同埋易學嘅，呢個係咁嘅。咁我再後尾就遇到我嘅宗師，咁我發覺咧就呢個學問咧係我亦都原來好中意喎，因為佢可以真係好準確睇到人嘅將來，咁同埋可以睇到人與人之間嘅合作關係係會係點等等嘅。咁所以跟住咧我就轉入去。咁點解轉嘅時間咧？就原來個時間仲長過我讀博士學位，就係咁。喂，我雖然我唔係玄學咁我就聽到一啲叫做常識。玄學呢樣嘢有歷史記載都2000幾年㗎咯喎。哦，其實就唔止嘅，唔止添嘅，唔止啊！所以話我哋窮一生人點解學2000幾年嘅歷史嘅嘢咧？係學唔晒㗎嘛。因為唔止2000幾年啦，你睇下女媧煉石補天啊！我講有歷史記載傳說史唔計即係傳說已經開始有啦嘛。傳說史係3000幾年前之前嗰啲叫傳說史啊嘛。咁其實咧就咁嘅，因為而家咧嘅科學發達啦，咁同埋咧就而家亦都係做咗好多考古啊。咁喺考古入邊咧，已經係我哋嘅64卦喺12000年前咧。已經係喺儲量文化度揾晒出嚟啊！喺陶器嗰度。咁即係呢個學問咧，其實咧就係好似我哋老祖宗講係伏羲氏我哋中國嘅文化同埋文明嘅源頭開始。咁佢咧就統領咗我哋嘅民族，咁咧就改咗呢樣嘢叫八卦嘅咁咯。嚟到呢度咧，我反為有一個小道嘅講，唔係小道都好有咁講法，就係
電腦出世嘅時候咧，已經幾十年前嘅事啦。咁咧就嗰啲外國人咧就嚟到中國咧，佢就好奇怪，佢睇到64卦，佢話點解你哋都會有嘅？你哋幾時發明㗎？就係你所講嘅12000幾年前，佢哋淨惡咗而打個突。哦，咁嘅，其實佢哋嘅學問咧係喺我哋明朝即係之後咧，佢哋嗰啲傳教士嚟咗之後咧，佢將我哋中國嘅好多嘅學問咧，同埋書本啊、書籍咧收購咗，跟住去到法國同埋德國咧係翻譯。哦，咁啊跟住就當咗係自己嘅。係啦，咁樣嘅，係啦，冇錯。係啊，其實係好即係好有趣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同阿博士傾偈唔知點樣講下咁，我話其實讀過 MBA 啊嚇，我講我自己啊，讀過 MBA 點解轉咗行做神婆同人哋占卦算命睇塔羅啊，睇籤啊，係啦，即係都好奇怪嘅一件事。個博士當其時都俾我好快嘅答覆，佢話：我博士咪做咗神功咯咁其實呢樣嘢咯，就可以講話係每人嗰個際遇啊，同埋佢自己嘅諗法啊、價值觀啊，好唔同。嗱，譬如話我哋拍電影嘅，有一個好知名嘅演藝人過咗身啦，吳耀漢先生，你知佢做咩㗎？做咩㗎？做牙醫嘅。嚇？係啊，牙科博士嚟㗎。犀利。喂，係啊，可以話風馬牛不相及㗎。佢只不過由牙醫變到演員咧，仲係喜劇嗰一隻喎。係啊，即係佢唔笑你笑嗰只啦嚇。係啊，冇錯。咁後來咧，我又發覺到咧，就好多喺荷里活嘅明星，佢哋好多都係有碩士學位啊、博士學位嘅，但未必係同佢做演員有關嘅。不過我就覺得咧，阿博士唔知啱唔啱請教你就話，每讀一科某一科都好啦，我發覺咧嗰個科目咧，總係一套叫做基本嘅思想結構。去令到你自己學嗰樣嘢紮實。咁如果呢套思想結構我 apply 喺另外一啲科目度嘅話，咁會唔會係相得益彰咧？咁樣樣。其實呢個當然啦，即係譬如包括我而家學嘅帝王譯咁啊，入邊係包括有連山譯、歸藏譯同埋周易噶嘛。咁但係卦係離不開64卦噶嘛。咁呢咪基本嘅嘢你都識，係嘛？即係咁咯。咁呢樣嘢就可以好多地方都用得到嘅。咁聽講你都係呢個帝王譯嘅傳承人嚟㗎喎，係嘛？係，因為咧帝王譯意思即係話我哋伏羲文明嘅呢個嘅我哋嘅呢個帝王啦嚇，佢傳呢3個譯，咁呢3個譯都係俾所有當時嘅皇帝用㗎嘛。係㗎，咁因為點解要用呢個學問咧？因為呢個學問可以愛嚟統領我哋所有嘅老百姓，等佢哋唔會係行入咗一個窿。咁令到佢哋可以能夠避啲天災啊、人禍啊，而能夠生存到，所以我哋個老祖宗嘅學問就令到我哋有成幾萬年歷史啊，咁解。係啦，博士啊，咁既然係咁嘅話，我哋講開中女啊嘛，咁中女同帝王譯可以連上啲咩關係咧？好大關係㗎，因為而家九子運啊嘛，根據我哋中國我哋而家講嘅易學，呢個係九子運，所以咧而家旺中女嘅話，肯定一樣嘢，咁中女就係同呢個九子運有關，咁就係旺佢哋啊嘛，所以呢個係極大關係㗎。邊個係中女或者上緊中女呢啲位咧，咁佢都會係比較上行運嘅。比較上行運，同埋上次我哋講咧，既然係做咗啦，咁啊既然有黃牌嚟咗啦，咁係咪要再更上一層樓去充實下自己啊，或者做啲某些嘅功課啊咁樣樣咧？係㗎，咁上次都有提過嘅，譬如有啲基本嘅嘢，佢哋要一定要做好啲㗎啦，係咪？我講咗喺呢個外表上，佢哋可以係能夠增強啦，係咪？咁因為呢個九運啊嘛，要睇靚唔靚啊嘛。咁使唔使買多幾件衫啊？要㗎，買幾件即係靚啲嘅衫啊！呢啲出咗嚟咧嘅形象其實就係九運啊嘛，九運講呢啲形象。咁另外當然啦，我哋亦都講文化啦，因為九運係講文化同埋講涵養，同埋講身心靈啊嘛。咁所以咧，如果你嘅人咧能夠身心靈係提高咁你咧係俾人行出嚟嘅時候咧係優雅嘅，有文化嘅，
有藝術嘅，咁嗰種嘅感覺咧，就令到佢嗰個桃花，令到佢嘅貴人同埋財氣更加好嘅，唔使講。阿博士啊，我嗰次咧就睇過一段片咧，佢話原來貴人咧唔係指某一個人係貴人，係指個環境都係你貴人喎，係咁講喎。係嘅，因為貴人嘅話係各方面嘅一棵樹都可以你係貴人嚟㗎嘛。就係咁，因為佢同你可以有感應嘅。因為樹都係一個生命嚟㗎嘛，咁佢哋都可以同你感應到，咪有機會你可以旺到你。如果係咁話，咁啊同啲中女講，以後跟住嚟嘅日子有咩嘢埋到你身嘅，同你一齊嘅或者係同你有緣嘅，去珍惜佢，唔好亂咁睇人唔起咁樣，會唔會係咁啊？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因為你講係內涵啊嘛，文化啊嘛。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如果佢哋係做得好嘅，喺嗰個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咁亦都係同呢樣嘢有關嘅。咁我想問啦，一棵樹啊，一棵花都會有影響嘅。咁屋企擺啲乜嘢可以旺下啲中女嘅咩？有嘅，咁當然啦，你睇佢係咩位置啦，係咪？咁但係咧，如果你話講到植物，因為植物咧佢入邊係好多水分嘅，咁同我哋人體一樣，我哋人體嘅70%都係水啊嘛。咁所以水係本身嚟講，根據嗰個磁場嗰個結構改變咧，喺嗰個環境入邊咧，你嘅水嘅分子都會改變嘅。咁所以如果植物嘅同你有感應，因為佢有水分同埋有磁場嘅，但係有光嘅。咁所以同你亦都個光同埋磁場感應到，咁同埋有水分嘅感應到咧，咁亦都會係因為咁互相之間係能夠有能量嘅即係調和嘅。咁所以如果屋企譬如喺適當嘅位置，你可以等到有一盆花咁盆花咧係即係可以同你係旺嘅，譬如好似好多人中意等財神呢個嘅即係嘅花發財樹嗰啲發財樹呢類咧，咁你喺即係某個位等咗佢嘅話咧，咁肯定幫到嗰個中女㗎啦。咁我哋知道啦，即係唔同嘅年份嘅中女啦，唔同生肖嘅中女啦，都有唔同嘅擺法。咁我哋當然唔可以喺呢度即係講咁多啦。講唔晒㗎，咁滯㗎，你要圖文並茂㗎。如果大家即係有某生肖某年歲嘅又想知嘅，咁你可以留言，咁我哋幫你約阿博士私信覆你咯，係嘛？可以嘅。係嘛？咁樣係即係貼切啲啦，即係我可能擺玫瑰，咁你可能要擺丁香，係咪先？或者佢係要擺蘭花，咁大家都唔同㗎嘛。咁擺錯咗有作用嘅，咁相信冇咁貼切啦，係咪先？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知嘅，咁可以私信我哋留言啦，咁博士會覆大家嘅。呢樣嘢咧，大家唔使客氣。博士咧好肯幫人嘅，你肯留言嘅話咧，博士一定幫到你嘅。咁另外咧，我哋中女就差唔多㗎咯喎。咁我知道博士今日咧就好好嘅，其實佢好趕時間㗎，特登抽少少時間上嚟我哋呢度咧講一講中女仲有少少乜嘢嘅埋尾。都差唔多啦，係嘛？個中女。我講唔會係差唔多，因為咧，等住我哋上堂啊。其實我上一堂咧，如果啲學生咧個個坐度望住個老師，等老師講嘅話咧，唔使2個鐘頭咧，個老師咧就唔知講乜好㗎啦。唔係個老師冇料，係個老師唔知講乜嘢俾你聽，因為你哋唔問。所以最緊要問，仲要問到一啲刁鑽嘅，或者新鮮感嘅，或者係同與時並進嘅嘢。博士有冇問題？冇問題㗎。冇問題啦，嗱，大家聽到啊，最緊要問啊嘛，係咪啊？如果唔係啊，博士都唔知講乜嘢俾你聽，博士就滿腹經綸，不知從何説起。當然啦，即係有一樣嘢重要嘅咧，就係如果佢哋中女方面咧能夠想係掌握佢哋自己嘅運氣更加好嘅話咧，咁我咧建議佢哋學呢個我哋嘅帝王翼嘅。有時咧，我哋有啲入門嘅帝王翼嘅課程咧，佢哋可以能夠掌握簡單掌握到都好啦。咁佢哋咧就已經能夠幫到自己嗰個嘅掌握佢嘅未來嘅。非常之好啊！今日嘅好消息啊！阿博士有一樣嘢我就想問，因為我自己教咁多班咧，我成日遇到個問題嘅，就係個學生喺未上堂之前咧，就問好多嘢。第一係咪好貴㗎？第二學完之後會點㗎？
第三會唔會呃人㗎？第四呢啲嘢我知啦，唔使學啦。咁原來嗰啲佢係一知半解，或者聽少少嘅叫做咩啊？叫皮毛常識就唔係事實常識，皮毛常識就當咗自己係專家。咁呢樣嘢，我想博士你咧講帝王翼咩入門會係令到你學咗之後會係點，或者你未學之前會係點嗱？因為我唔識嘅，想博士你輕輕講講。哦，好嘅。嗱，譬如好似咧，我哋有一個課程叫做知命無憂啊。咁其實咧仲係喎，知命無憂呢個名改得好喎，係啊。咁同埋仲有一個課程叫做小師傅呢個證書課程嘅。咁小師傅課程入邊其實都包咗呢個知命無憂㗎啦。咁其實咧喺呢個知命無憂入邊咧，我哋就令到佢可以學咗點樣解碼，最少咧能夠可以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佢已經睇到自己嘅性格，學咗基本嘅呢個嘅譯同埋基本嘅文化嘅解答。咁咧就喺咁嘅過程入邊咧，佢可以甚至將來佢想揾人做生意，或者想揾伙伴、揾朋友，佢可以睇到解到究竟呢啲人同佢可唔可以係大家啱嘅？佢有冇機會咧？呢個人咧係第時話合作咗之後，原來喺佢銀包入邊攞錢嘅喎，係嘛？咁變咗咪唔係幾好咧？係咪？咁所以變咗就可以用呢啲嘅基本課程咧，令到佢能夠可以掌握佢自己嗰個嘅合作伙伴啊，同埋自己嗰個睇到人哋嘅性格係點啊，同佢溝通啊等等嘅。哇！咁呢個幾好喎，好實用喎。我哋可以下次再長談少少。今日咧，我見個時間咧就已經過咗博士嗰個預期時間啦。我哋今日都好多謝博士同導演上嚟同我哋分享。咁下次記得睇啊，因為我仲好多嘢未講啊，博士趕時間嘅。我哋下一次可能稍為講一講中男啦，成日講中女咁，係都換一換口味先啦，啱唔啱啊？下一集咧，男人中年嘅男人記得睇啊！係啦，好唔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多謝兩位。OK，唔該，導演。拜拜。拜。